嗱就今日呢度元州村就起火啦，係就唔影人嘅，唔影係啦，係唔係嗱，其實咧，我想聽真話啫，我唔想即係作狀啊，即係有時 O K 啊，你即係影埋呢啲啊嘛，做得咁靚，呢啲做得咁靚，影埋。哦，好多謝晒。電視櫃啦，應該叫做係啦，電視櫃啦，係啦，呢個 OK 好。聽歌介紹啲櫃係啦，係啦，做得靚仔嘅，就好抱歉咯，呢個就花咗塊玻璃咯。佢跟得好快，好快就玻。即時同你即時解決咯。有咩問題即時解決？係啦，新訂嘅咯，係啦，牆身嗰啲花咗嗰啲咧，我即時即刻叫嗰啲師傅即刻同你執妥佢咯。冇錯啦，廚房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廚房跟足要求啊。好，係啊，因為有啲要求，有啲麻煩嘢都教到 O K。好，多謝晒你。咁最緊要有冇後悔先？呢樣嘢O K，價錢有實惠，正常價錢，正常價錢啊，絕對冇收貴。O K，好多謝晒。最緊要呢樣嘢啊，大家開開心心完工啊，係啊，最緊要呢樣嘢啦，好吧？好多謝你啊，邊個？跟得貼。係 O K，好。跟得貼，係嘛？係嚇？去貼。OK， 嗱，我哋起咗貨啦，咁你搬咗入嚟先，你搬完入嚟啦，有咩整翻咧？我一次過叫師傅執埋佢啦。係啦，OK。係，你話禮拜六搬啊嘛，咁啊應該下個禮拜啦，抽一日時間上嚟再同你執佢啦。OK。好嘛？OK，好多謝晒。